歡迎收睇 Boxing Day，今晚食乜嘢？今日食嘅就係呢間係位於 North Strathfield 嘅韓國烤肉套餐。揀呢間店最大嘅原因就係佢喺 North Strathfield 冇乜咁大嘅人流量，唔使排隊，同埋可以帶狗，我哋可以坐出邊。我哋今日同媽咪兩個人叫咗一份130蚊澳幣嘅和牛烤肉套餐。烤肉咧都未上嘅，就上咗嚟一台小菜先。呢啲小菜咧都可以無限 refill 嘅。上肉啦！呢份肉咧就130蚊。B3和牛拼盤，咁睇下佢啲肉，睇下條都好靚啊！呢度嘅小姐姐服務都好好，冇因為我哋坐喺出邊就冇人理我哋，會時不時有人出嚟幫我哋烤下肉啊、剪下肉啊，睇下我哋有冇咩需要，仲會問我哋使唔使加小菜，非常之好服務。超好食啲牛肉，啱啱好。好香嗰啲牛肉，係呢度嘅酸蘿蔔都好好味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大家都要記得好好食飯啊！拜拜。